呢題係2016年 Paper 2第29題。嗱，咁佢就話個袋裡面咧就有一個紅色波、3個黃色、6個白色，咁即係 total 有10個波啦。好啦，咁佢咧就話，如果抽中唔同顏色嘅波咧，就得到唔同數量嘅 tokens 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問你個 expected number of tokens。好啦，咁咧，所以我哋咧計嘅時候咧就要睇翻啦。如果咧佢係攞到90個 token 嘅話咧，咁我哋要計翻攞到90個 token 呢個 probability，咁即係抽中紅色嘅 probability 啦。咁個袋裡面10個波裡面有1個係紅色啊嘛，咁所以抽中紅色嘅 probability 就係1/10。好啦，再加埋咧，如果係可以攞到20個 token 咧嘅 probability 就即係抽中黃色，咁而黃色波咧10個裡面有3個，最後咧仲有白色。如果白色咧就會係有10個 token，咁而抽中白色嘅 probability 咧就係10個裡面有6個。咁跟住咧撳翻個答案出嚟咧就係個 expected number 嚟㗎啦。咁答案就係21，咁所以 answer 就係 B。